今日教大家揸好把鉸剪，避免剪親手。好啦，揸鉸剪有咩咁特別？點可以令到避免剪親手呢？首先你要記住，鉸剪係有兩個刀鋒嘅，有上有下。我哋永遠揸鉸剪咧，盡可能係用一個鋒去喐。點為之一個鋒去喐？即係實際咧，我淨係手指公喐。你個鋒直上直落，咁你把鉸剪一剪落去，佢咪會齊咯。如果你揸鉸剪唔識得揸嘅話咧，佢就會兩個手喐，咁你兩個鋒一齊喐，咁好容易會剪親手。咁點樣可以令到揸鉸剪避免剪親手呢？首先你一定要識得明白，就係用一隻手指去喐。例如，如果我正常剪法把鉸剪咧係咁樣嘅，上高低，下面嗰個係手指公位。咁我哋盡可能咧呢隻無名指，我哋唔好穿晒入去，盡可能喺呢個關節呢一個關節位 ，OK。盡量喺呢個位咬到佢啱啱，手指公記住啊，秘訣，手指公係永遠都唔可以穿過去，我哋要望到係穿唔過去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即係呢個手指公，手指公唔可以塞入去。如果手指公塞咗入去咧，代表你揸鉸剪係已經有問題。你一定要將你隻手指係離開，唔可以穿過去。OK， 呢個係一個秘訣嚟嘅。咁點可以令到你揸鉸剪揸得定？你真係要練習嘅。手指公冇擺入去，盡可能咧係一個鋒喐，一個鋒喐。咁你永遠剪頭髮都好簡單，你擺喺度，無論我眯埋隻眼都好，如果你揸得靚，唔會剪到手指㗎，明唔明啊？首先一定要咁樣，你要清楚揸好把鉸剪。咁好啦，揸好把鉸剪點樣令到可以更加定咧？就係你要揾到一個支點。支點呢個支點咧，係你嘅手指喺呢個位頂到你個支點，呢個螺絲位呢個位頂到你個支點，咁你控制得佢平，佢就唔會剪到手指啦。同埋你剪出嚟嘅頭髮都會靚啲。咁好啦，揸鉸剪其實我可以建議有3個步驟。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喺呢一個位，見唔到呢個位？點解？我哋將呢一個位擺落呢個支點位，頂住呢個位，我嚟做鏟車、梳鏟車。好啦，而第二個喺呢個關節位，我哋做咩？多數咧，我哋擺呢個位，我嚟剪夾住把頭髮，係咁樣剪。OK， 咁樣剪，咁你就會剪得佢順啲。咁啊，第三節我哋喺個手指頭。多數啲髮型師會點咧？我哋會夾住把頭髮去剪啦，或者我哋喺頭髮短頭髮，我哋剪個層次咁樣剪。正常揸鉸剪係呢3部曲，你揾到啱嘅支點位，記住3個。我哋分為啲3個係咩咧？將個支點位由1、2、3呢3個支點位你控制得好，記住揸鉸剪係用一個刀鋒喐嘅啫，一個刀鋒喐，咁你自然冇咁容易剪到手指。今日我係想教大家揸好把鉸剪，盡可能減少剪親你嘅手指，就係要學識揸好把鉸剪。今日呢條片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大家會明白，好唔好啊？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